OK，今日唔講馬拉話，今日我哋講廣東話 Cantonese。OK，依架車呢，就之前已經安咗一套 DSP Golden Acoustic DSP 嘅 Golden Acoustic DSP 已經係安好咗嘅，過後 Active Full Active 原裝對得。原裝喇叭 original tweeter original speaker active 嘅，之後呢，就聽到冇問題，好靚，已經調好咗一排嘅，已經聽咗一排嘅。而家呢，就有變動嘅，有咩變動呢？就係 upgrade woofer。不過 upgrade 一個 woofer之前呢，就問題就嚟啦。佢係一個好空嘅一個尾格嘅，好空嘅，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首先呢，就係愛黐隔音紙，黐 soundproof，黐咗 soundproof 過後，先落個 woofer，個 woofer 就放喺度啦。woofer 放喺度，咁樣啦。嘅，係個好多就係呢啲啊，就係呢啲聲音啊。我點樣解決佢？黐隔音喎。嘅，搞掂咗，再俾你哋睇一睇。Okay，隔音呢就大概黐好啦，唔使黐滿嘅，因為最重要係有黐到，呢個係好重要嘅，因為係每一個地方都係碌到佢 fit 嘅，冇空氣嘅，我哋先至最重要。最重要係剝落去係沉聲嘅，沉聲嘅先係最重要嘅。因為如果你割落去係咁樣嘅，證明唔掂啊，啱冇？證明冇黐到嘛？呢啲冇黐到嘛？如果咁樣沉聲嘅，又有啲嘢喺度響，啲我執一執啲線啲線喺度響，打到啲嘢響。OK，搞掂。安翻晒啲殼去，嗰度護膚咁樣放，鎖穩咗嘅，鎖上去嘅，將個殼切咗佢，切多少啦，冇變啦，一定要切啦。OK，安好啦。哎呀，冰住靚。OK，經過幾日啦，每一日用啲時間嚟整，慢慢調，慢慢整。今晚最後一晚咯，聽日就交車。OK，聽日就交車。之後就係重點係佢嘅 DSP 都係調過，重新調過，尖聲重新執過，不過都係原裝尖聲 original tweeter 原裝喇叭 original speaker，一個 DSP full active DSP 度。哎呀，再睇一睇先，DSP 喺度，加咗條 woofer 放喺拉尾，原裝原用，該睇下嘅。OK，原裝原用嘅 woofer 嘅聲音呢，就冇咩可以試噶啦，因為啲震撼感呢，電話係錄唔到嘅。OK，有冇錄到啊？呢啲聲音其實都
唔曉講，你可以聽到喺我電話錄出嚟嘅聲音喺你嘅電腦或者你嘅電話會聽得到一模一樣嘅嘢，但係我哋可以 get 到一個比較簡單啲嘅信息，就係其實意思講一套原裝喇叭配一套好啲嘅 DSP，再配一粒凳底護膚，係可以做到好出色嘅效果出嚟嘅。所以講就係呢個即係重點啦。之後我聽歌啦，聽歌就係啦，簡簡單單帶過一首歌就算啦，因為你聽 quality 係聽唔到嘅，因為錄出嚟啊嘛，係冇？愛聽就係認認真真坐喺架聽，認認真真享受，呢個先係重點嘅。Okay, DSP Golden Acoustic sama Underseat Subwoofer. Okay, kami tengok dulu. Dia punya subwoofer. Original fitting. Modify sikit. So just bust the move.